而過嚟深圳，你話識得陳紅肯定冇咩作用嘅，我同你講。但係過嚟利德咧，話識得陳紅咧，哇咁就巴閉啦！我同你講，性價比嘅音響安排得妥妥嘅，過嚟啊！呢度，哇！你睇，我哋啲音響賣得好犀利嘅喎，4999。你睇下，有2支無線咪，4.5寸嘅雙銅軸喇叭，同埋呢個香港買點唱機，同埋呢個 KM450擴音機。你睇下。佢係帶呢個headphone嘅喎，仲有帶聲控 key 嘅喎，非常之好嘅。總之成套嘢同埋一個香港買點唱機，呢套嘢只需要4999。但係我同你講啊，我哋個效果，我哋個效果咧係一流㗎。我同你講，成套音響先至係4999，5000蚊就1蚊添。我同你講啊，仲不如一套無線咪嘅價值。我哋套無線咪登錄1支嘅無線咪。呢個已經係要5000蚊㗎啦，即係大家都熟悉㗎啦。呢個 number 嚇，都係要5000蚊一個咪。但係我哋呢個咪咧，我哋講實話啦，呢個咪嘅效果同埋我哋呢個 K800嘅效果唔會爭好遠㗎。即係話咧，不過我咁樣同你試嘅話咧，你2個咪，你根本上嘅話咧，你係分唔出邊個係邊個㗎。我哋呢套咪嘅話，你單獨買緊呢套咪咧。就係850蚊就可以搞掂㗎啦。咁啊，你仲有咧？咁啊，好多人哋嘅話咧，哇！我哋呢套音響咧，使唔使話換套更好嘅咪落去嘅話咧？咁實話實講啦，換套好啲嘅咪嘅話咧，你可以話用10%嘅錢去追求呢1%。咁我覺得嘅話咧，呢個冇咩必要啦。講真，實話實講。咁啊，呢套效果咧，仲有我哋呢套咪嘅話咧，有咩好處嘅話咧？可以帶充電㗎，你睇下。我哋攞個充電器 Type C 嘅話咧，直接就可以充電㗎。你嗰啲5000蚊1支嘅話咧，都冇呢個功能。咁我哋呢個嘅話咧，連呢個功能都有。仲有咧，我哋呢啲咪你嗰個影下，我哋有7個顏色選擇嘅喎。即係話1、2、3、4、5、6 7個顏色選擇。你覺得要咩顏色嘅話咧，大家嘅話咧都可以同你換埋嘅。喺屋企用嘅話咧，我同你講呢啲嘅音響喺屋企，如果係300尺左右。嚟唱下卡拉 OK， 根本上係 number one 嘅。呢個係實話實講，係真係可以出到嘅效果咧，係已經係非常之好啦。其實嚟講咧，你係唱歌呢支咪同埋呢支咪，其實區別唔大㗎，真係唔係好大㗎。即係話咧，即係最主要嚟講咧，我哋音響嚟講咧，如果係細面積嘅咁樣嚟一套咁樣嚟迷你嚟唱卡拉 OK。我同你講啊，可以一句話啦，可以 PK 晒所有市面一體機，即係話咧市面上所有一體機嘅話咧，我同你講實話，任何一個點唱機都唔使同呢個音門香港版嚟比，因為佢呢個版本咧係非常之適合香港嗰度，即係我哋係粵語啦，或者係講英文啦，咁呢歌係非常之齊嘅。如果你係印度嘅話咧，我就覺得你買其他版本啦嚇，但係一定冇呢個版本咁好嘅，大家。最主要嚟講咧，買音響記得揾陳紅，一直喺度30年嘅。如果你喺深圳嘅話，陳紅冇咩用㗎啦。不過喺利德一定有用嘅，記得過嚟了解下。我哋仲有更好嘅產品，好冇？咁就下一期我哋介紹啲靚嘅產品俾你。唔該晒，拜拜。